Thank you nothing，即刻開嚟睇下先，掟佢出嚟先。嗱，一開咧都係好有種好中意開新嘢嘅時候，開咗啦，咁咧就褪佢出嚟。咁呢度個盒底咧就一門雙傑啦，揭開佢咧就係兩條線，跟住寫住咧個快速教你點樣用嘅一個叫做說明書啦。我哋呢啲男人梗係唔睇說明書啦，盲中中咁用啊嘛，好靚啊！Nothing真係，咦見到自己個樣添喎。咁咧呢個叫做耳機咧最好嘅地方，首先係靚啦，跟住第二咧就係個盒都好靚啦。第三咧就係個盒咧係可以愛嚟講嘢嘅。你呢度有個 talk 嘅掣啦，我估你哋都睇到 talk，就係愛嚟講嘢。點解要愛嚟講嘢？可能會話喂唔係喎，戴咗耳機，其實喺呢個叫做譬如搭緊公共交通工具咁講啦，譬如有陣時做緊節目、做緊直播，你都知道我有啲財經節目係一路聽住搭緊車嘅時候做，或者揸緊車嘅時候做，咁你會有啲雜音㗎嘛，隔離啲三姑六婆又會講嘢咁樣，咁跟住你想個收音清晰啲咧，我哋對聲音質地有要求嘅話咧，其實咧係可以攞住呢個盒講嘢，咁你撳個 talk 掣。跟住呢度有個講嘢嘅咪，咁你就可以話哦係啊，今日咧就相對要睇下咧巴菲特啊，因為咧佢退休啦，咁退休咧呢一封信咧都係意味深長嘅喎。咁過去巨型嘅投資旗艦巴郡嘅掌舵人咧，巴菲特咧曾經嘟咁樣啦，咁你就好容易進入到個做節目模式咯。同埋咧，我都係好中意自己一路聽住自己講嘢啦，好似平時喺直播室咁樣啊。咁所以如果有嚿嘢咁樣揸住咁樣講咧，又好似踏實啲、靠譜啲咯。好啦。我知道咧 Nothing Earphone 咧仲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嘅，咁但係今日咧就先做一個簡單嘅開箱文，咁往後仲有啲得意嘅亮點咧，再同大家分享啦，拜拜。